一種騙案嘅手法咧，就係利用入支票嗰個漏洞。咁因為咧，我哋透過部機入票啦，你就會以為，咦，我銀行多咗筆錢喎，當咁啊，我同你交易你對鞋咁樣啦，10000蚊咁樣，哇，好貴咁樣。然後咧，我就用支票入咗錢，跟住你見到，OK 喎，咁你彈咗對鞋俾我，然後就蝕咗咁樣啦。即係當你而家有啲咁嘅疑惑嘅時候，你會去一個好神奇嘅地方去發問，就係 Thread 啦。好得意嘅喎，好多人我話咁其實咧，銀行係咪可以提一提啲人嗰筆數咧係支票機入嘅，咁啲人就可以防備一下咁樣啦。咁有個阿伯咧就回啦，應該係阿伯，因為佢用字好阿伯嘅，佢就支票咧就因為以前就貴人自重啊，咁支票咧其實係用緊自己嘅信用啦，咁佢唔會唔還錢嘅。咁而家就太過濫用啦。計我話咧就應該唔好咁樣，支票就係留翻俾啲自重嘅人用。我覺得可以留翻俾清朝嘅人用啦。